你知啊？我有少少忽冷忽热咁点解？忽冷忽热？病啊你？唔系啊，我见到啲嘢忽冷忽热啊！我记得我前面嗰两个缸啊，啊，我有个缸，一个缸咧就冻到咧零下四度，一个咧就四十度，热到不得了咁。所以咧，我哋呢个游戏咧就叫做惊呼狂叫健康浴啊！即系虽然系好唔同温度，但系好健康嘅。我知好似去嗰啲桑拿嗰度咁样浸下热水就话冻得，但系人哋呢啲冇咁冻冇咁热噶。系，所以唔系个个受得起噶，我哋揾到一个本世纪嘅型男嚟试下浸呢个健康浴嘅。哇！型男除衫好。系呢啲。嗱，我数三下开始，你上去啦。啊，预备。喂，做咩唔够冻啊？你加浸咗冻水先，浸热水就冇咁热嘅。预备，一二三，开始。系，嗱，开始咗啦。嗱，细路仔唔好学啊吓。系啦，佢由细到大咁冲凉先变咗咁噶咋。成个身要浸晒落去噶。一次，哇，喂，一次，一次，哇，妈妈妈妈唔使浸。一次噃，两次。两次半，哇，三次，三次半，够钟，好啦，够钟啦，够钟，唔使冲动啦，唔使冲动，三次半，喂，俾啲掌声俾佢啦，身体喎，你都吓，嗱，一样三十秒，你做咩着咁多衫？哎呦，着咁多步嘅，吓，你啦，咪先，咪先，记得。你唔好拍住個白佬咁樣跳落去跳翻出嚟，浸耐啲，浸個零次先上翻嚟。你黐線啦，總共得三十秒啦，好聽你講啦，嚟啦，準備一二三，小心啊，小心劈親。啊，浸曬落去，浸曬落去，要浸正要頭啊，要到頸噶，哎呀，錯，正啲要浸到噶，好啦，係啊，要浸多啲啦。哇，浸一浸，好又上翻嚟啦，又個個一次一次，係咪唔夠冰啊？哇！哇！真係驚呼狂叫，冇改壞名啊！只腳趾公啱啱掂落去你就嗌啦！兩次，你個背脊啊要濕水㗎！再浸多次，再浸多次啊！兩次半，兩次半啦！好啦，而家真係輪到曾志偉啦！自己上馬啦，係加熱水啊！加滾水，係叫你上啦，可以滾水滾水，嚟嚟嚟嚟！本來好想出嚟救你嘅。但今日咧咁有意義咧，我決定要大義滅親。啊，連你女都要去浸啊！開始啊！哎呀，嚟一熱水哇！教海啊，教海啊！凍水先啊嘛！你解忍，一嚟浸凍水嗰度先。一次，哇！小心，小心！哇！一次半，起尾到身啊！真係灼牛肉咁灼，圓得滯啊，圓得滯啊！跳落去啦，凍到一次半咋？兩次，兩次，我啲叔叔要求加時啊，加時啊！夠足啊，加時啊！啊，兩次半。OK， 搞錯搞錯。多謝曬白兩金啦、志偉啦，仲有阿夢啊，多謝曬你哋。咁啊，結果係白兩金贏咗喎，三次半喎嚇。係啊係啊係啊。